咁多人位咪 fans 啊？係啊，六班仔全部一齊，一齊一齊。好。咁但係咧，最後咧都決定我人生最大嘅一個表演裏邊，咁就係用英文咧去朗讀一首詩嘅。以法王，以法王，都話唔會 heavy， 唔會 heavy， 俾到全部。完啦，多啲啦。好，就请陈依来。